我之前咧個痛症咧就係隻左手咧，即係好似有啲嘢搞住你咁嘅，全天候係講緊，咁啊搞住你，但係嗰搞又唔係好嚴重輕微嘅，跟住就會痹啦咁樣，痹到呢啲啦，咁啊得閒就要放佢啦。咁啊頭先醫師咧幫我做咗即係復翻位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即時隻手咧係鬆咗。同埋到而家呢一刻咧，即係冇咗嗰啲，即係冇咗個搞嘅，但係鬆咗，咁啊應該即係都需要多幾次就會好好多啦。咁但係即係喺整個過程當中咧，就都一針見到血嘅，即係都覺得佢係做到即時嘅效果咁樣。咁啊同埋我有耳鳴啊嘛，咁啊頭先佢做咗個復位之後咧，隻耳仔好似係通咗一下，滴咗一下咁樣咯。咁啊但係都係會。即係遲之日子內咗都會有紮翻住個神經線，咁所以咧都要需要時間，但係整個過程當中就專業啦，同埋都係有耐心去聽下我嘅狀況係啲乜嘢，從而就即係治到即時嘅處理咁樣咯，係啦。